曾經有個好得意嘅 case 嘅。一個家族咧，佢嘅父母係心臟科醫生，咁佢嘅老婆都係醫生，佢嘅兄弟都係醫生，咁於是父母就呢個仔咧都係即係順理成章就係讀醫啦，亦都跟咗父母讀心臟科。有趣嘅地方咧，做完天賦檢測之後咧，我就發覺，咁個爸爸嚟㗎啦，已經係即係已經成人嚟㗎啦。我爸爸，你嘅動手操作咩意思咧？手腕對上小手機嘅靈敏度，哇！你嘅動手操作麻麻地嘅喎，你做手術嘅時候係點㗎咁樣？咁啊呢個醫生咧佢就冇出聲嘅。今日隔咗好耐之後，佢倒翻轉問我點解？佢問我點解咁問佢？我話冇啊，我見到你嗰個動手操作好似唔係咁強勢。咁後尾咧但係佢個組織能力係好高，人際關係同組織能力真係好強。咁後尾咧，佢就話原來咧，佢每次做手術都必須喺5個鐘頭前要食呢個鎮定劑，先至可以揸刀做手術。因為佢由細到大，佢個即係寫字唔靚，剪紙勞作唔得。但係因為父母要佢讀醫，佢咪跟住順理成章都係要開刀做嘢。但係佢每次做手術，佢都真係好驚，即係依然係唔係咁理想，因為唔係佢 talent 啊嘛。咁啊，唯有食鎮定劑。咁後尾我哋咧就同唔係喎爸爸，但係我哋覺得真係你嘅組織能力同人際關係好好。頭先講嗰個 point 就係話，佢雖然都已經行緊讀醫，有冇辦法可以後天變成轉咗佢 talent？後尾呢個醫生咧，最後你知唔知隔咗1年之後咧，佢再揾翻我哋咧，佢好開心咁翻嚟。你知唔知變？佢都係原醫生冇變，不過佢去咗開醫院。佢喺大陸開咗間醫院，佢係負責做管理層。佢仍然都係醫生，仍然都係做醫學，只不過咧佢轉換咗個角色啦。佢唔係做操作者，佢變咗做管一班醫生，管一間醫院。因為佢中意同人哋交際啊嘛，佢中意組織，佢唔需要再食藥，佢亦都用佢把口講一啲心臟嘅一啲嘅資料。咁所以咧家長如果即係當發現可能嗰個天賦同你後天可唔可以追翻嘅時候，其實只不過將佢現有嘅嘢轉一轉，都一樣達到一個相同嘅效果咯。